佢以前佢老公就係因為自己成日賭錢，再帶埋啲客、帶埋啲朋友過嚟，咁跟住個經理先嗌佢試下卡下客先。咁但係咧卡咗之後，佢翻嚟有同我講過㗎，呢個嘢喺澳門度運證，已經攞咗澳門身份證。點解攞澳門身份證咧？就係要澳門話結婚，跟住咧結婚之後就攞咗澳門證，喺澳門嗰度出嚟啦，喺澳門嗰邊度運作。跟住咧又買樓又買食，輸晒一齊買啲房嚟都買。跟住咧佢又繼續喺度做啲地產，千幾億搞到翻嚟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佢未上床之前已經同我話你同呢個人一齊，成日同一齊食飯，你話要佢幾多幾多？我話你一年一出嚟，我哋每個房我自己就做你，你買啲客過嚟買埋，俾翻嗰個幾多 percent 你，有冇着數喎？我話人哋俾咗着數你，人哋唔俾着數你。我話你遲啲你就知啦。咁佢其實佢就已經係咗係幾多數？我講得多咗。知道呢樣嘢真係過年再過年啊！翻去阿媽老豆嗰邊帶埋三個仔女翻去澳門個老豆嗰邊，都係珠海啫嘛，你中山嗰度啫嘛。佢阿媽又住喺珠海，佢都唔翻去帶晒三個僆仔去中山嗰邊，趁住阿老爺有乜所謂咧？佢一翻嚟喺澳門即刻辭婚咯。我同佢上律師樓一睇佢直結婚。
放暑假嗰時啊，同佢去迪士尼，阿妹話要去迪士尼未去過，因為阿哥細細個我帶過佢去啊嘛，跟住阿妹未去過，我話做咩？我話做咩媽咪唔帶你去啊？我話做咩媽咪唔帶你去？你帶咗細佬去嘅，你冇帶我。我話係啦，我話睇下睇日我喺公司攞假訂晒房訂晒嘢，你去啦。我話你問下媽咪俾唔俾？跟住佢問佢媽咪，阿哥問阿媽咪啊，媽咪話諗下。我要攞假，我要訂房暑假，要訂票。我話一定有噶，去嗰日我要揀週末㗎。我話星期一至五我要翻工㗎，如果未我要去請假。叫你阿媽話諗下，你話佢聽表，佢話幾耐？叫阿媽講完之後，跟住佢打俾我啦，媽咪我已經用個訂機票訂快車嘅，一個禮拜住一晚，禮拜六喺香港。貴啊，多咩俾住啊？7000幾蚊啦，因為我已經住最平嗰間酒，但係碌嗰個主題係啊，放暑假啱啱就我而家一碌嗰個主題酒店啊，嗰個主題房啊，11000幾，哇！跟住我心諗住，以前細個同個女住嗰時已經係5000幾嘅，個大女出世得個女。我同個女去咯，我同自己都冇所謂啦，坐喺嘅餐廳食早餐，嗰啲迪士尼啲公仔入去睇影相嘅，但係你其他就算係我同曬3個去咯，一齊跟住玩遊戲一齊玩咯。因為我係法官面前，我話成層樓攞咗佢我仲要俾錢兩房，佢話錢兩房係要俾嘅，佢要俾幾多你哋自己協商。我話我自己打份工，我自己喺出邊仲要租屋住。佢話但係錢兩房你哋自己協商啦，即係象徵式又好，嗰個1200又好，你都要做嘅。都話法官佢話對你啲小朋友，佢話只能冇乜係啦。佢話你哋自己協商象徵式好，佢收你嘅咪收你咯，佢唔收你嘅你可以入俾佢㗎，即係佢收你嘅話，跟住上律師樓之後簽字，跟住佢又話唔收啊，係啊，對律師長佢話唔收啊。我話但係條件咧就係因為法官話要半俾。我要嗌佢哋一次，跟住個條件咧就係你唔入住，我同啲仔女去新加坡，你唔入住，我話好啊，冇問題啦，跟住我心諗，你如果你喺澳門仔女可以做啊，你都搬咗翻嚟住嘅，租埋夾咗啲小朋友翻屋企啦，我點會見到啲小朋友隨時都見到？佢驚我喺個仔女面前講嘢，講衰佢啊！而家唔使講啦，啲仔女都知啦。你新加坡有個仔，係以前嘅老公嘅，而家我哋係呢個老公，呢個小朋友係嗰個老公。